各位朋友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 Software Surfing 呢個節目。咁今集咧繼續去翻咧我哋 Photoshop 嘅一啲嘅習作啦。咁我喺之前咧我都喺個 Facebook 裏邊咧做過啲預告嘅。今次咧我想將一啲嘅樹葉咧就變色喎。咁啊由綠色咧變成黃啦，跟住又變成紅色，咁啊好似一個大自然嘅變化咁樣。咁至於話變色咧，其實咧我之前都教過一啲嘅方法㗎。好似將人啦個衫咧改變顏色。嗱，今次咧我哋教咧就係只係將局部顏色去改變。嗱，首先咧睇下個示範圖片先啦。咁見到而家畫面有3張圖啦。咁左邊第一張咧就係原稿嚟嘅，見到樹葉咧係綠色嘅，咁我變成黃啦，跟住再變成紅。咁其實今次呢個做法咧就非常之簡單嘅。咁我喺個預告嗰時都講過，我係1分鐘咧大家可以做到啦。咁當然啦，我今次呢個影片又唔會1分鐘咁短嘅，因為我要慢慢做咧，等大家知道個做嘅方法。同埋亦都我唔止用一個例子，用另外一個唔同例子，大家可以睇下個效果噶。咁但係只要大家熟習咗嘅話咧，基本上真係可以1分鐘之內咧就做到呢個變化。咁大家可能未做之前會諗啊，如果睇過我之前咧教做啲衣服啊，將佢改變顏色嘅話咧，你發覺咧我哋又要勾選佢啊，做個去底啊之類咁樣。咁但係哇，見到呢啲樹嘅，我哋點樣去底咧？啲樹葉咧好難去底喎，佢要去得靚咧，非常之難㗎。咁但係唔係真係咁難咧？其實唔係嘅，一陣間你見到我做法係點樣㗎啦。嗱，除咗呢張相之外咧，咁我喺個網上面咧，我放咗幾張相嘅，大家咧都可以攞嚟試下做個效果嘅喎。咁當然咧，有時咧揀相好重要嘅。咁我哋明白，我知道點樣揀一張好嘅相咧，會做到效果。有時咧睇啲相咧太複雜，未必做到嘅喎。所以我哋有時咧揀咗幅相之後咧，可能咧我哋都要試下，唔得嘅，我哋揀另外一張。咁當然啦，如果你有經驗嘅話咧，你一眼望落去咧，知道呢幅相可唔可以做到呢個效果噶啦。嗱，除此之外咧，好似呢一張咁啦，見到啦，提下大家我哋揀嗰時係點樣咧？我哋咧想將佢上同下邊咧比較分開少少嘅，因為我哋想保持翻下邊一啲綠色咧，我就唔喐嘅，只係上邊嘅變化。嗱，見到咧呢幅相咧改變咗之後嘅效果咯。上邊嘅見到啲樹葉係紅咗啦。下邊綠地嘅呢度咧冇變到嘅，咁如果呢度咧有少少分隔嘅話咧，我容易去處理。如果黐得太密嘅話就好難去做㗎。嗱，另外呢張都係啦，咁我見到咧上邊呢度咧黃葉嚟嘅，呢度咧有啲綠啦，有呢度咧有啲嘅枯葉，咁我上邊會變咗，下邊就唔變嘅。今次咧呢個唔係綠色嚟嘅喎，咁就係一個黃色嚟嘅。嗱，咁變完之後咧，上邊變成紅葉咯，咁下邊咧保持翻唔喐嘅。咁我哋咧只要咧我哋有少少分離嘅話咧，我就容易去處理噶。嗱，除咗之外咧，我哋可以好似呢幅相咁啦，啲花咧係橙色嘅，我哋都可以變成白色嘅喎，咁啊非常之簡單嘅啫。嗱，甚至都可能你好似呢個女仔嘅頭髮啦，有少少都係橙色嘅，我哋都可以將佢變成紅色嘅喎。咁啊好啦，我哋去翻我哋 Photoshop 裏邊睇下我哋點做法先。咁第二件事咧，同樣啦，我增加一個嘅圖層啦，我只喺呢個位置咧，按住呢個背景圖層咧，我按住個 keyboard Ctrl J， 我係增加個圖層。跟住咧，我喺呢下邊呢個位置啊，我打開呢度，我哋揀一個叫做色相同飽和度。咁呢個咧，其實我之前都教過，大家好熟悉嘅喎。好啦，跟住咧，我就想將呢個飽和度咧，只係控制住上邊呢個圖層，同底下邊呢個背景係冇關係嘅。按住個 keyboard 嘅 Alternate。喺呢個位置中間兩圖層之間咧移埋去啦，按一下，見到咧有個次序縮咗入去嘅喎，意思話呢個色相圖層咧只係控制住上邊呢個圖層1嘅啫，唔影響個背景嘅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喺呢度咧就要揀咯。平時我哋喺呢度拉嘅啫，我哋將成幅相變色，變晒紅色。但係咁做咧，我哋地下啲草地都變晒，啲樹枝咧都好怪嘅顏色。我哋唔要咁樣，我哋打開呢度。我只係想改變樹葉嘅顏色，係綠色嚟嘅，我哋揀個綠色。咁呢度咧，我拉落嚟少少睇下，嗱呢度咧多啲嘢嘅喎，呢度咧，咁但係咧意思話咧，我只係將佢嗰個綠色範圍去改變。咁我試下咧，將呢個色相嘅去改變喎，拉落呢度，拉進去啦，見到啊，呢某啲位置咧唔同嘅色嘅喎，拉過嚟都係啦，個綠色唔同咗喎。咁但係啲樹葉冇變到嘅咧，點解啊？因為咧未揀中我哋嘅顏色喎。跟住咧，我想咧拉闊啲呢個格咧好睇啲，拉闊啲，睇晒成個嘅選項啦。好啦，跟住咧我哋咧想用咗呢個加嘅吸管，我哋加咧想將佢啲顏色加多啲，我集中翻喺呢個樹葉顏色。咁我喺呢度呢度咧，
我喺呢個地方咧比較淺綠色嘅地方，我咁撳嗱，留意到呢度都唔同嘅喎，呢度闊咗嘅喎，喺呢啲比較深嘅地方我咁撳，按一按佢，思維按一按佢得噶啦。咁總之喺呢啲樹葉範圍按一按佢，盡量選翻喺我哋有樹葉嘅地方嗰個綠色。跟住咧，我哋減咧，我哋撳我呢度咧有個減啦，就喺呢棵樹嗰度咧就咁撳啦。我想呢啲樹嘅顏色咧，我哋唔會變化嘅，係唔要佢嘅。呢啲地方我哋可以撳佢，咁啊差唔多，我哋撳咗佢先啦。撳完之後咧，呢度咧有少少變化，不過我哋咧可能唔係太覺，係第一下我哋撳綠色咧就會覺啲，因為我哋選翻住呢個樹葉。好啦，咁而家我嘗試過將佢拉咗，拉過嚟，見到成個畫面都唔同晒啦，見到啊嗱，好特別嘅，你見到咧樹葉咧變色，草地都變色，但係樹枝咧冇一點變嘅，嗱呢啲樹幹冇一點變嘅，咁我哋可以拉咯。我想變成紅色咧，就已經做咗個紅色效果咯，係咪好非常之快啊？我哋只要選咗佢就拉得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哋想將嗰個地下呢啲地方咧變翻綠，我唔想變成紅色，淨係上邊嘅，咁我點做？去翻我哋呢個圖層裏邊，圖層一呢個位置，我哋按下邊嗰個遮色片。記得我要遮色片咧，由黑色嘅話咧呈現翻第二個圖層嘅，第二嗰個意思話係個背景圖層啦。我哋只要咧，去翻呢度啦，攞翻個畫筆，攞前景色，我哋加翻幾條黑色，拉翻落嚟黑色。見到啊，黑同白啦，上面嘅黑就前景色黑。畫筆而家咧呢個咧就好似細咗少少，開大啲啦，150啦，硬度中間差唔多啦。咁咧喺呢度咧就油啦，油咗佢。你見到呢出現翻綠色噶咯，都油咗係啦。唔好油太多咯，去到呢度咧差唔多啦。如果呢啲顏色咧比較咧係接近嘅話咧，我可以咧個硬度咧，我哋將佢咧改去嘅，甚至我哋可以用翻硬度咧係0咧，咁佢會比較油化啲嘅。咁我甚至咧我將佢開大啲個畫筆啦，我哋開200啦，大啲啦，咁喺呢度咧就冇咁出嚟嘅效果咧就會似啲嘅。咁基本上咧就完成咗嘅咯。咁如果係熟習嘅話，係真係好快去做完噶啦。咁完成之後咧，我哋只要刪咗呢個眼仔，正常嘅綠色啦，樹葉而家變成紅色啦。咁最緊要咧就係成個效果咧就係個地面啦，同埋啲樹枝咧，你見到係冇一點變化嘅。好啦，跟住睇下另外一個做法咯。今次呢幅相咧，見到咧就係唔係綠葉嚟嘅，我係一個黃葉。咁我啲黃點變翻綠啦，變翻紅咧，佢做法都係一樣嘅。同樣啦，咁我哋增加一個圖騰先啦。我哋可以咧喺呢度按住啦 Ctrl J， 跟住咧加翻你色相啦，做法一樣啦。按住我哋 keyboard 咧，Alt+按落去。今次咧我哋揀啦，我哋揀咧就係愛嗰一個黃色嚟嘅，click 翻呢位啦。咁我今次又揀黃色。咁我哋咧記住啦，我哋係撳個加號啦，因為呢度有地方咧唔係黃得晒㗎。咁有啲黃地啦，有啲橙橙地，咁我哋呢度可以按下呢位唔同嘅位置咯，按下佢。咁咧呢個位置咧，佢就見到咧有少少變化嘅，按多幾個唔緊要㗎，按下佢。好啦，跟住就減啦，按住呢啲樹葉減咗佢啦，啲樹枝呢度按下佢啦。好啦，按完晒之後咧，我哋可以咧喺度拉過嚟咯，拉過嚟，變咗紅色咯，拉過嚟呢邊綠色喎。咁我哋首先紅色先啦，其實冇所謂嘅。好啦，跟住咧。同樣做法啦，我哋喺呢度咧加個遮色片，去翻呢個圖層一遮色片，跟住咧畫筆喺度啦，黑色係前景色，我哋游落去就會呈現翻個底啦，咁我哋游落去啦。咁底咧呢啲枯葉咧出現翻嘅，上邊咧紅葉唔變噶，咁咧出嚟效果咧就變咗好似咧啲樹葉咧就變成紅色噶啦。儲存咗呢幅相之後咧，我係想另外一幅相咧想變成綠色係點做咧？咁我按翻去咯。今次咧留意下，一按落去咧，呢個位置咧呈現係主檔案嘅，咁我哋拉過嚟咧有問題㗎。拉過嚟咧雖然都變到，咁但係咧有少少唔同，甚至紫色我哋都係變化㗎。有時咧我想修改頭先嗰個變化點做咧？我哋可以咧打翻開佢，我哋記住我哋揀翻我哋頭先個選顏色，我哋選嘅係黃色。見到選咗黃色之後咧，出現翻呢個位置嘅。如果我哋想將佢其他嘅變化，我唔係純粹變顏色，
甚至我可以變佢嗰個飽和度。咁我喺度推過啦，見到飽和度咧有啲唔同嘅喎。我哋見到啫，呢個樹葉咧更加絲色啲嘅，甚至到咧我想變成白色都可以嘅喎。我哋只要拉過嚟，啲樹葉咧變白色嘅。黑色可唔可以啊？拉翻過嚟呢邊咯。我哋可以啊。我拉翻過嚟呢邊之後咧，見到好啲樹葉比較黑嘅。所以頭先都見到幅相咧，我將一個花咧由橙色花變成白色。咁白色嗰時咧，其實都將我哋呢度拉過嚟喎，我變咗白色。我呢幅相咧就唔係咁齊嘅。咁我睇下撳下呢有冇可能可以改變先。咁撳個加號。呢啲地方咧唔係咁白，我哋按落去。按落去咧，即刻變咗白咗喎。呢個位置係有按落去會更加白嘅。咁成幅相咧個變化咧就係咁去效果。我只要多啲做唔同嘅練習咧，練下去咧，我哋可以加多啲減啲，咁我哋可以有變化嘅。最緊要係我做完嗰時咧，如果有少少唔係好咁靚嘅話，我哋仲可以修改。修改時咧，記住咧，我哋揀翻個原先嘅顏色。咁頭先我呢幅相咧，我哋揀黃色嘅，我哋揀翻黃色先可以改到嘅。咁如果我哋用翻呢一個嘅主檔咧，我哋係改唔到。咁我哋揀翻頭先嘅，我係用黃色。咁啊，見到出翻呢個效果。咁好似前幅相咧，我用綠色嘅話咧，我記得揀翻綠色先可以去改變。今集咧就基本上咧就咁多啦。我講過啦，做嘅如果我哋熟習嘅話咧，1分鐘做完。咁但係初學嗰時咧，因為你要了解呢個嘅選擇方法咧，咁我哋試多次。我喺網上面咧都有幾張唔同嘅相啦，咁大家可以嘗試多啲效果啦。咁同埋除咗我哋喺樹葉改變之外咧，其實同樣嘅，咁我哋可以將頭先我哋見過啦，將個人嘅頭髮去改變啦，甚至到可能你將衣服改變都可以嘅。好啦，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啊下次再見，拜拜。